轉左喺度，轉左。行駛200米之後，繼續直行。咦？帶錯路喎，睇嚟佢。屌，唔係12C 咯，咁即係頭先應該係挨住4路線行。唉，唔緊要啦，行翻去。我都估到嘅。我諗前面嗰個都係俾 GPS 玩咗。Four Seasons，Four Seasons，就行呢度啦。走咗個圈。都到去邊度咧？唔知係做邊條答我啦。 GPS 講咩？ GPS 轉啦，繼續轉啦，呢度係地鐵站呢個係。等小巴先。講咩 GPS？ 繼續喺呢條行啦，行到去OK。咩道啊？嗰條叫藍色嗰條。天華道，繼續嚟，算。都係俾 GPS 電咗。佢講咩唔好理佢，跟翻佢個圖跡會好啲。我咪跟佢個圖跡咯，係寫住12C出啊嘛頭先。應該啱，應該直去，唔使急轉右，我覺得應該直去。頭先佢應該 OK，應該啱。咁而家係咪再直去？應該係直行咯，直行去。你翻目前為止先咁啦。GPS 信號已中斷。又向前行。呢度轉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你唔呢度轉嘅咯，即刻轉右嘅咯喎，呢度係咪啊？好，梗係又唔係，去呢度唔轉右，仲可以轉邊啊？可以直行噶嘛？仲可以直行咩？係啊，你帶錯咗啦，即係應該過到2個街口先，係咁轉咗先，咁應該 OK 嘅。佢帶錯定我帶錯啊？呢度係啊，錯咗。喂，咩料啊？行駛500米之後，轉右。應該直行呢度啦。直行啦，直行。呢度轉右。司機笑啊你啊！係咩？係啊，邊架？架的士。喺我哋左邊嗰架，左邊嗰格係啊，定係後邊嗰架？唔左係後邊。邊嗰格，後邊身喺我哋後邊。即係少我哋啦，人哋嗰度一定要轉右㗎嘛，我哋又直去。係咩？係啊，嚟緊呢度先啦。頭先一定要轉右㗎。係啊，唔可以直去㗎。
咗以後就唔知去咗邊啦。又兜圈咯，又喺度。因為佢哋實問我喺邊。呢條路咪尋日嗰條路？好似係嘅。要行4號線。打嚟添。哦。震緊啊！係咪唔使理佢？佢講聲先啊，嚟緊你話。聽唔到。咁早。收位先，我真係再打俾佢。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要睇地圖。打返俾佢。我應該行返琴日度。唉，咪咁啦。喂，嚟緊啊！你喺邊啊？我唔記得咗，我上個禮拜寫咩場 D 場好似係嘛？你睇翻個 WhatsApp 你睇翻 WhatsApp 啊，我唔記得咗。係啊。好。駛唔500該，米之後，拜拜。分叉路口靠右。做咩行上嚟街。啊？過嚟講電話添。行錯路啦，好明顯。應該靠嗰算啦，邊，唔好唔好轉嚟轉去。行駛100米之後，靠右行，靠右行，然後轉右，轉右，然後靠右行。山區添啊，去咗屌！隔離駛咧， 200米之後，向右急轉，山區全部都向右急轉。因為嚟咗呢條線嘅。唔知啊。